Hello，歡迎嚟到 Kelser 歌唱教室啦。咁今日咧繼續講呢個星獸嘅話題。其實我琴日已經想錄噶啦，但把聲咧真係完全講唔到嘢。咁今日咧好少少，但係我盡量細聲少少講嘢，因為哇嚟緊仲有好多表演，太忙啦。Kelser 係啦。咁但係今集咧星獸咧，我覺得好好睇嘅。咁就有我最中意嘅柯宇飛啦，唱歌啦。咁另外今集嘅馮希薛。係啦，識讀啦，有網民教咗我點讀啦。馮希薛，我覺得唱得好好，咁就一陣都會講下啦。咁另外都有啲歌手，我覺得唱得幾好嘅，咁就淘汰咗呢個林錦興啦。咁唱浮誇呢一首自殺歌啦，咁我都會分享下，因為呢首歌我都好中意唱嘅浮誇。係啦，咁我一陣都會講下嘅。係啦，咁講之前呢，咁如果中意我嘅 channel， 中意我嘅評論呢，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同埋記得俾個 like 啦，咁樣。好啦，咁今集呢就講呢個第三輪比賽總結，係啦，咁就睇翻有蘇永康隊派出嘅馮希薛唱呢個不來也不去。咁陳奕迅呢一首歌呢，其實係好難唱嘅，係啦，咁我都曾經有唱過呢一首歌嘅，咁樣係啦。睇下先，我係咪應該由第一個開始講起啊？我由第一個開始講起 ，sorry， 第一個唔係佢，第一個係呢個張鈞銘唱先嘅。咁首先張鈞銘呢，咁今集呢就攞到20分嘅滿分喎。呢個馬敬恆俾咗 T 媽俾咗20分滿分佢喎，咁樣。咁 Kelser 覺得佢唱得好冇呢？嗱，張鈞銘呢，不嬲，我覺得呢，佢嗰個聲呢係偏向冇咁 man 嘅聲，我形容係啦，即係比較中性啲，唔係罪嚟嘅，就係冇咁 man。千祈唔好覺得係一個貶義嚟嘅。咁好似胡鴻鈞把聲，我覺得都唔係好 man 嘅，係中性少少，係啦，似係女 key 降咗調咁樣嘅 key 咁嘅聲，係啦。咁呢種聲呢，我自己個人呢，我係比較主觀地冇咁中意嘅，即係我係唔係太中意聽，譬如蘇打綠一啲咁樣嘅中性少少嘅聲，我本身自己呢，就唔係我杯茶嚟嘅，係啦。咁但係呢，客觀地呢，我係覺得佢唱得好好嘅，係啦。唱呢首默契呢，係唱得好好嘅，無論佢嘅語氣感啦，佢嘅用聲啦。只不過如果我嘅喜好，如果佢要符合我嘅喜好呢，我會想佢唱得啲廣東話字呢唔好咁油膩，係啦。即係默契呢一首歌，而家聽落似一個女 key 降咗 key 咁樣嘅感覺，係啦。咁佢把聲本身已經有少少中性嘅時候呢，我會覺得如果佢唔好嘅就是你別過，就是懷念過咁樣，可能係就是離別過，就是懷念過，會好聽過就是你別過。嗰種油膩嘅感覺呢，可以少啲啲嘅話呢，即係可以輕描淡寫咁樣講嘢多啲呢，我會覺得會再好啲，係啦。咁而家好冇，你而家都唔差嘅。我只不過我個人喜好，我想佢唱得比較再近講嘢啲啊，一句句同你講，就是離別過，就是懷念過，會好過就是你別過，就是懷念過呢一個感覺啫，係啦，唔知大家同唔同意？係啦，咁呢一度我會覺得20分有啲誇張嘅，咁但係佢個總分85分，我覺得都 make sense 嘅，係啦。咁我係覺得之後嘅選手呢個呢個馮希薛唱呢個不來也不去呢，攞到87分，我就覺得有啲低啦。點解呢？呢首歌好難唱。我都曾經唱過呢首歌，咁大家我鋪個 link 喺下邊睇下啦。我覺得我唱得冇佢咁好，係啦，我都好 surprise 佢會原來係一個咁勁嘅一個歌手啦，係啦。咁佢唔單止放 OK 啦，佢收都 OK 啦，不來也不去。其實佢好難唱，再啲咩？佢個節奏呢，好快嘅，一開始讓凡事因是沒有你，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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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停頓時在你笑開的眼眉，即係類似咁樣。但係佢個高低音呢，佢係好轉換得好快，但係佢又要同時呢，
你會用一個好輕描淡寫嘅感覺去講嘢咁樣唱呢，其實係好難嘅，係啦。但佢嗰度係處理得非常好，個頭半首嗰度呢，同埋佢間唔中呢有一個咁樣嘅表情，令到嗰啲句子呢唔會好悶啊，唔會一路揚帆時人潮沒有你，我是我和途人一起，停頓時在你笑開的，佢會你笑開的眼眉，即係佢有時有啲表情令到佢嗰啲句子呢係會有啲好聽嘅感覺，係啦，有感情嘅感覺，係啦，而唔會悶咗。我覺得好，我覺得好多歌手呢唱陳奕迅嘅歌呢都係自殺嘅，其實因為係好難會唱得好過陳奕迅。咁但係馮希哲俾我嘅感覺就好似 MC 去翻唱陳奕迅嘅歌咁樣，係會比下去嘅。咁但係俾我嘅感覺都係一個好專業嘅歌手去翻唱陳奕迅嘅歌。係啦，變咗我會覺得係陳奕迅係唱得好好聽，好聽過佢。但係我覺得係已經做得非常好嘅感覺，即係等於 MC 張天賦去翻唱陳奕迅嘅歌咁樣。係啦，係好多人都會陳奕迅好聽啲，係的確係。咁但係真係已經非常好，我覺得佢後邊爆嘅位，佢唱完之後有講過啦，佢話試過唱到崩潰啊，點我嫌佢今次安全得滯，係啊，我想佢反而再崩潰多少少呢，就更加似陳奕迅嘅感覺啦，咁樣係啦，安全咗少少，即係後邊冷靜得滯咁樣去唱，係啦，咁爆得嚟太過冷靜，我會覺得係啦，拿捏到嗰個中間位係好難嘅，係啦。咁陳奕迅都唱咗好多年歌先至可以拿捏得到咁樣，所以咁後生可以做到一個咁嘅效果，我覺得要值一個90分嘅表現，我會覺得真係好難唱。我都唱過呢首歌，我都知道嗰個難度喺邊度，咁所以呢，我就覺得係咯，值90分，我俾17分，我覺得有啲低。即係頭先個表演有20分嘅話，點解阿 T 媽會呢個表演俾17分咁低呢？咁樣我又覺得係嘅。咁可能唱得冇陳奕迅咁好，有直接嘅對比啦，咁樣係啦。咁會唔會值18分或者19分呢？咁樣我覺得4位評判比較有啲嚴謹喺呢一度，係啦。反而阿嚴麗行就俾咗一個19分嘅高分啦。咁所以最後就有87分嘅。我係好中意佢表演嘅呢首《不來也不去》，好有自己嘅想法嘅，同埋 feel 到呢一位歌手馮希哲係啦。咁我唔會再讀錯佢嘅名噶啦，係啦。咁我覺得佢有一個好好嘅前途，好好嘅將來。我覺得喺呢個比賽我之前我排佢喺第3，我覺得甚至我而家會覺得佢係冠軍嘅黑馬都未定，係啦，係啦。因為今日聽完阿柯宇飛，我發覺佢有一個有個短板喺度，咁一陣會講下係啲咩。佢今日嗰首歌都唱得好聽，但係冇上一次咁好。點解呢？我一陣會講嘅，係啦。另外就係又睇到佢咁係咯，所以我會覺得佢都係一個爭冠軍嘅一個人啦。好啦，跟住就到林傑森唱一首獨唱的歌，係啦，終於有一首歌呢係聽到佢唔係一個差嘅表現啦。因為之前第一首歌唱泳兒嗰首好好啦，我覺得咁跟住呢嘅表現呢都麻麻地，係啦，個歌好似揀錯歌咁樣。咁但係呢首一首獨唱的歌呢，我唔可以話揀啱歌，只係冇咁差，係啦，比較好少少，即係適合佢把聲少少，係啦。咁但係咧呢首歌呢，佢竟然呢就變咗個拍子改動咗啦。原本記起那一天街中跟你唔係喎，唔係呢度唔同，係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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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原本係搶少少嘅，但係佢而家變咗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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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噠，跟住停多一拍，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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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呢個改動呢，我覺得好好聽嘅，即係本身係搶一拍，咁但係而家呢係變咗正常咁樣呢，佢更加有嗰個空間呢去製造嗰個 silent 嘅感覺，我覺得係好聽嘅，係啦。咁呢個編排我覺得係令到成件事有加分嘅。咁跟住呢，林傑森唱嘅時候，我覺得頭半首呢係好聽嘅，係啦，佢有嗰種語氣感啦，係做到70%度，係啦，可以再多少少，去到最尾去到最尾爆嘅時候呢，個呼吸聲呢爭少少，咩意思呢？個呼吸聲唔係話我唔係嫌佢大，佢係大，佢係有啲戳上去、戳吸入去嘅聲，但係呢，如果嗰個呼吸聲呢，我都講過，嗰個呼吸聲可以利用一啲呼吸聲去令到個感情更加到位嘅。咁但係佢而家個吸氣聲呢係比較抽離咗，係啦。咁大家可以聽翻啦，佢個吸氣聲去到後邊好放嘅時候呢，佢有少少抽離咗嘅時候呢，就變咗好似特登要咁樣吸啖氣咁樣嘅感覺啦。咁嗰度呢係會扣少少分，我會覺得係啦。咁但係成首歌呢都處理得唔差嘅，嗰個感覺啦、個感情啦、佢嘅音色呢，我覺得都係好嘅。咁所以最後嘅分數都唔差嘅，就有80分啊咁樣，係啦。咁跟住呢，就到呢個蕭海欣，就係譚耀文隊噶啦，咁就係失明嘅女歌手啦。佢就唱咗首富士山下，咁就我有睇下譚耀文話帶佢行山啦，感受下山嘅，因為佢冇行過山原來。咁就唱咗一首富士山下啦。其實呢首歌呢，係一首極之唔適合唱歌比賽嘅歌嚟，我覺得。點解呢？係好難唱，而嗰種難呢，係唔係一般人感受到嘅？如果冇唱歌嘅人係唔會感受到呢首歌有幾難唱啦。佢因為唔係一啲好灑狗血好盛嘅歌啦，亦都唔係，但係佢個好容易會唔夠氣呢首歌，即係佢同埋啲字好密啊！攔路雨偏似雪花，陰泣的你凍嗎？這風褸我給你磨到有襟花，成日要偷氣嘅呢首歌。係一偷氣咧，好容易啲吸氣聲又好大咧，又唔好聽。如果唱得好實，攔路雨偏似雪花咁樣，又唔好聽。佢亦就係有一種輕描淡寫嘅感覺。咁而嗰種輕描淡寫嘅感覺，又要比賽，又要係好唔討好嘅，吃力不討好嘅歌，係啦。咁蕭海欣呢，就係呢一度扣咗少少分，就係佢有啲唔夠氣聽落去，係啦，吸得唔夠，跟住唱嘅時候最尾嗰一粒字呢，會聽落去有少少唔夠氣嘅感覺。咁所以嗰度呢，就扣咗都幾多分嗰度，令到佢成個完整度呢係爭少少嘅。所以今次呢，佢嘅表現係比較低，我覺得係揀錯歌嘅，有少少係太難唱啦，呢首歌難唱得嚟唔討好，係啦。咁如果不過呢首歌係一首好好嘅練習歌啦，我形容就係佢如果克服到呢一個唔夠氣嘅感覺呢，佢會越嚟越好嘅。所以呢，而家攞到個分數呢都唔係最低嘅79分咁樣，咁都 OK 嘅，係啦。咁但係已經係第二低嘅分數嚟㗎啦，79係啦。好啦，跟住就到阿林錦興唱呢個浮誇。咁呢首歌呢，係自殺歌啦，一聽就知係自殺歌啦。咁我曾經都嘗試過攞去比賽啦，我都放棄咗啦咁樣。咁因為我表演嘅時候呢，好多人都話我唱呢一首歌好聽啦，好，但係其實係好危險嘅呢啲歌，係啦，你要好做到一個 balance， 係一個接受崩潰，跟住又好接近崩潰，同埋好爆好浮誇啊嘛。咁你要表演到個態度啦，同埋嘅感覺嘅歌啦。咁但係同時你又要控制得好好咧，係好難噶嘛。你因為你崩潰嗌嘅時候，你就要放噶啦嘛。咁而放嗰個聲量係幾大呢？個平時個練習要好到位，即係你要不經意地控制咗。但係你係崩潰緊咁樣，呢一個程度，呢個拿捏嘅 balance 係非常之難嘅，係啦。你個心情，你個人要演繹得好奔放
嘅同時，但係你要好控制住咁樣樣，咁所以係非常難唱嘅一首歌。而林錦興就係賴咗嘢，係啦，佢表演嘅態度我唔覺得好奔放，係啦，有啲安全咁樣，咁但係好安全咁唱，而個穩定度聽落去而家係一個收咗音準嘅感覺啦，咁感覺上係都幾唔穩定下，即係我聽得出嘅，即係聽得出有少少好飄嘅感覺啦，跟住去到最尾嗌嘅時候呢，係會好嗌唔嗌盡好呢？嗌盡又驚破音，唔嗌盡又唔穩陣，唔係好穩陣咁樣，咁點好呢？咁樣咁嗌啲啦咁樣，就係個出嚟個感覺就係咁樣，咁所以呢一首歌佢就係完成咗咁樣，收完音準就聽到係完成咗，係啦，唔係太差，但係就一定唔係好嗰邊啦咁樣，因為冇嗰種浮誇，我要每個人都認得我咁樣嗰種感覺，係啦，我浮誇點解？係因為我想人哋認得我咁樣，我唔想係即係咁平淡咁樣，咁但係嗰種態度係唱唔到出嚟咯，咁就嘥咗咯。其實林錦興一路唱廣東歌嗰個廣東話咬字都有啲問題啦，咁就唔似其他選手，其實其他選手有啲都唔係廣東話母語，但係佢係比較點講啊？比較個口音比較嚴重嘅一位嚟，我覺得。咁所以佢喺唱廣東歌係真係好舒適。咁我相信佢唱一啲正正常常嘅國語歌呢，應該個感覺係幾好聽嘅。咁就但係冇計啦。咁一個比賽，咁佢而家就都一定要唱廣東歌嘅時候呢，佢就好輸蝕嘅，我會覺得。咁就有啲可惜嘅。咁就今集最低分73分，淘汰咗佢啦。咁樣好，跟住就到我好中意嘅單亦儒啦，咁佢就我不嬲都中意佢跳住舞唱歌，跟住佢嘅台風好型，我覺得。咁今集個 look 呢，我覺得我冇咁中意，我中意嗰陣唱呢個 Serrini 嗰首網絡安全隱患係嘛？嗰首歌嗰個 look 我中意啲嘅，呢個 look 我覺得冇咁靚，係啦。不過我都 OK 嘅，即係睇完成個表演覺得佢個唱歌係有進步咗嘅。應該話呢首歌簡單啲，係啦。嗰首歌呢，佢好多歌呢，好多發聲都去咗 M2，即係去咗假音嘅發聲模式咁樣啦。而 Serrini 唱嘅時候唔係咁樣嘅，係啦，比較混音比較多，但係佢會用得比較一高少少就用假音咁樣呢，嗰個唱法呢。但係佢唱緊一首快歌好跳脫嘅時候呢，就有啲輸蝕啦。咁但係呢首歌呢，嗰個 key 啦，同埋嗰個都比較適合佢，即係嗰個唱法上都比較適合佢，所以我覺得呢首歌呢係唱得 OK 啦，跳得有型啦。咁所以嚴麗恒都同意佢俾咗一個第二高分嘅18分嘅第二嘅分啦。佢比第一係不來也不去嘅分咯。我覺得佢同我比分嘅一個感覺咧好相似，係啦，即係會同我比嘅分差唔多，係啦，係比較同我同一條 track 嘅人嚟嘅。咁但係阿 Tim 陳奐仁咁樣係咯，俾個分同我會有少少唔同咁樣，不過每個評判都會有自己喜好啦咁樣，我就比較中意單亦儒嘅表演嘅，係啦，咁我會覺得佢跳住舞好型啊，即係我覺得係好適合做一個女團嘅跳舞擔當或者係一個跳唱嘅女歌手啦咁樣，咁我覺得係非常好嘅發展嘅，同埋佢係好適合有啲似唱兒歌類嘅都得㗎，即係唱兒歌跟住跳唱專行小朋友嘅路線，跟住有啲型或者青少年路線嘅話呢，係有得做，我會覺得係啦，咁所以我係好睇好佢嘅，咁就今集就攞咗80分啦咁樣，咁但係唱歌都有待進步嘅，我覺得係有好多進步空間嘅唱歌。係啦，跟住就到柯宇飛啦。柯宇飛我就好中意佢把聲啦。彌敦道呢首歌佢唱得好好，頭半首一啲問題都冇。
個問題就係去到最尾嗰30% 咧，佢用一把比較放嘅聲嘅時候咧，佢啲缺點咧就暴露咗出嚟啦。就係佢放嘅時候咧，佢把聲會緊，係啦。咁呢一個咧係一個發聲嘅一個要進步嘅地方啦，係啦。你放嘅時候咧，唔可以淨係個聲大咗，係啦。其實我都成日形容你好好食咧，你唔使一定要好好食啊咁樣嗌出嚟嘅，你可以係好好食，哇真係好好食。你可以第一段係佢好好食，哇真係幾好食噶，係好好食噶。跟住第二段嘅時候，佢真係好好食，係啦，係大聲少少，但係個感情係哇真係好好食啊。佢最尾嗰段，哇佢真係好好食啊，係嘛？可能大聲少，但係你唔可以好好食。好好食，好好食啊！咁樣唔使咁樣嗌出嚟嘅，咁變咗佢淨係嗌咗出嚟，但係佢嗰個語氣感冇咗，係啦。咁啊，柯宇飛係非常擅長唱一啲好柔好輕，要咁樣講嘢嘅感覺，好好聽嗰啲音色，係啦，係好少見，好耐冇聽過一把咁有 talent、咁有味道嘅一個聲音。佢唱彌敦道頭半首，我覺得我會俾滿分，係啦。咁但係去到後期最尾佢要一把比較放嘅聲嘅時候呢，佢就做得比較緊嘅時候呢，咁就嗰度真係扣好多分，係啦。咁有啲有天媽俾19分啦，我都認為19分都合理嘅，但係我會更加偏向18分啦。咁但係佢哋會俾17分啦，Eric Kwok 俾16分啦。咁 Eric Kwok 唔緊要，佢都冇俾過18分，係啦，成集最高都係17分，佢呢個俾16分都非常合理，係啦。咁就係啦，佢個音色就係冇計嘅，音色真係非常靚，係啦，同埋嗰個語氣感係唱一啲咁樣講嘢嘅感覺係非常好，但係就係一放就麻麻地，係啦。咁佢要練習放嘅時候點樣可以擺到個語氣感落去，係好唔同嘅控制嚟嘅，係啦，好唔同嘅控制。咁呢樣嘢可以問下馮希薛去學習，係啦，佢嘅段落嘅層次，佢可以不來也不去嗰3段咧嘅層次感咧係處理得非常好啦，係啦，個段落嘅層次感係處理得好好。但係柯宇飛佢第1、2段 OK， 最尾要爆嘅時候咧就露咗少少自己嘅缺點出嚟啦，係啦。好，捱咗成集啦，係啦。咁可憐下我，係啦，知道咁樣把聲都 keep 住講呢個評論俾大家，係啦，我知道係遲咗嘅。咁如果中意我嘅評論呢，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